今次呢條片呢就唔太長，10分鐘之內呢就會帶大家去3個地方噶啦。第一站就先帶大家嚟到 Coventry， 佢距離倫敦就大約1個鐘頭嘅火車路程。一嚟到就先醫下肚先，咁呢間餐廳呢係主要食日本嘢食嘅。原本就以為鋪頭只係得咁細得幾個位啦，咁但係點知呢？之後店員再帶我哋呢去入去另一個比較隱蔽啲嘅入口，然後再上到去呢先係正式去食嘢嘅地方。唔講真係唔會知道原來由呢個入口上到去係可以食嘢嘅。我哋嗌咗嘅嘢食入面呢，枝豆同埋炸雞都算係整得幾唔錯。不過珍珠奶茶就唔需要特別嗌啦，除非你係好想喺英國度止癮啦。之後我哋都有嚟到個 City Centre 行下。City Centre 入面有一個 Lady Godiva 嘅像，咁呢個像背後都係有個故事嘅。相傳 Lady Godiva 呢就係嫁咗俾 Coventry 嘅一個伯爵。但係個伯爵呢就對市民強加重稅，呢啲個 Godiva 見到呢就唔忍心，咁就係咁求佢老公呢，希望可以減稅啦。但阿伯爵呢堅持都唔肯，仲一嬲之下呢話，除非呢啲個 Godiva 呢肯除晒衫遊街示眾啦，咁佢就考慮下啦。點知呢啲個 Godiva 又真係咁做，咁所以呢伯爵就減稅啦，亦都因此之後有呢個像去紀念呢件事。距離 City Centre 唔係好遠嘅地方呢，就有 Coventry Cathedral。呢個係一個14世紀嘅哥德式教堂，但係好不幸地呢，就喺2次大戰嘅時候呢被轟炸，而家就只係得返外殼。依家剩返入面嘅樣呢，就大致上係咁樣。教堂附近呢都見到有呢啲松鼠仔喺度行嚟行去。去完教堂之後，再望過去就會見到遠處白色嗰度呢，就係 Coventry 嘅大學啦。喺教堂隔離，距離大約一條街嘅位置呢，就有聖 Mary's Guildhall 啦。呢個市政廳呢，就已經有成700年嘅歷史噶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呢，都可以入去參觀下。入去呢個市政廳呢，係需要俾入場費嘅。上網有睇到啲相呢，都會見到入面係會有一啲展品，同埋有一個食嘢嘅地方。不過就要注意入面係唔收現金嘅。我哋嚟到嘅時候呢，都比較晏啦，都已經閂咗門，咁所以呢，就只係喺外面去影下相。呢一間係1583年就已經有嘅酒吧，聽聞係全 Coventry 入面最古老嘅酒吧，而家都仲有賣嘢食嘅。不過我哋當日呢，就只係經過，冇入到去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都可以去試下嘅。嚟到第二個地方就係距離倫敦1個半鐘頭火車路程嘅 Brighton 啦。Brighton 嘅其中一個打卡地方就係呢啲好靚嘅彩色牆屋仔。午餐方面呢，我哋就去咗一間 bakery 度食。
我自己呢就嗌咗一個火腿芝士牛角包。個牛角包都幾大個，有差唔多成隻碟咁大，而入面嘅芝士呢都好濃郁。當然啦，去 Brighton 仲有一個好靚嘅碼頭，可以係一個打卡位。咁但係呢，我哋就揀咗去 Seven Sisters Cliff 啦。喺 Brighton 去 Seven Sisters Cliff 呢，你可以有幾個方法。第一就係報團，第二就係 call 車，第三呢就係自駕遊。喺呢度你可以望下懸崖，去睇下海，行下海灘，亦都可以感受下呢企喺懸崖邊嘅感覺。之後我哋就出返去 Brighton 食飯啦。我哋嗌咗嘅牛腩煲啦、粟米魚柳、椒鹽炸雞翼、炒通菜、鰻魚飯，仲有我自己嗌咗杯凍檸賓呢，全部都好有嗰種港式嘅口味同感覺啊！第三個介紹嘅地方就係 Wembley 啦。Wembley 係屬於倫敦嘅松科。今次揀去食嘢嘅地方呢，就係 Bread Ahead 啦。佢呢度嘅 pizza 都係用 sourdough 整嘅，咁我哋就嗌咗個 spicy chicken pizza 同埋嗌咗個凱撒沙律。佢呢度嘅 pizza 又大塊啦，又足料，仲要熱辣辣，啲芝士仲係拉絲嘅。而呢度仲有個閣樓，個閣樓係可以去俾人上下堂，學下點樣去整麵包嘅。除咗頭先大家所見到嘅主食啊 pizza 之外呢度仲會有麵包啦、pastry 同埋 pie 賣嘅，全部睇落都好似好吸引咁樣。附近呢都會有一個 outlet， 雖然個 outlet 呢就唔係話真係好大，咁但係鍾意買嘢嘅朋友呢都可以入嚟 outlet 嗰度睇下。Wembley 其中一個出名嘅地方呢，就係佢嘅 stadium 啦，一啲球賽啦或者大型嘅活動呢，都會喺度舉行嘅。而 Taylor Swift 最近呢，更加喺度舉辦咗演唱會。最後就同大家講下呢，有邊啲地方可以有好嘢食啦。餐廳嘅地址呢，我都會擺喺 info box。首先呢，就有呢間酒樓，咁呢間酒樓呢，就係位於一個亞洲食物嘅 food court 嘅。除咗酒樓之外呢 food court 呢入面仲有一間文興，咁喺呢度呢，大家就可以食返好熟悉嘅香港口味啦。係喺英國久違了嘅燒味飯啊！不過呢個 food court 呢，始終都係同 Wembley 嘅市中心有一定嘅距離。如果大家係冇揸車嘅話呢，都可以返去 Wembley 市中心入面嘅 food court。咁入面有西式嘢食啦、日式嘢食啦、泰國嘢食啦，同埋有菲律賓嘅嘢食。我自己都係第一次食菲律賓口味嘅炸燒賣，咁同港式嘅炸燒賣唔同，佢呢係用一啲肥豬肉餡嘅，咁我自己就覺得比較鹹同比較油。咁今次就帶咗大家去倫敦以外幾個適合 day trip 嘅地方啦，大家去英國嘅時候呢，都可以考慮下，希望大家鍾意啦。